大家好，我係一個新嘅頻道。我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故事叫《小波闖大禍》。有個小朋友，佢叫小波。放學之後喺公園嗰度，佢見到個風居，佢好好奇。佢打算攞支樹枝去篤個風居。點知佢就俾一群蜜蜂追住咗，嚇到佢都唔知去邊度好。最後佢入咗醫院，佢就知道咗呢個教訓，唔可以喺個風居前面玩。佢後悔咗呢個貪玩嘅過程。呢個故事就結束啦，拜拜。